大家好，嗨，大家好嗨，我哋，Hello，營歡迎養孖寶兄大家嚟到，兄妹又嚟啦。耶！歡迎大家嚟到營養孖寶兄妹 S&K，我係 我係 Silas，Kitty，係大家好係啦。咁，Silas，我哋今日咧講乜嘢啊？今日講人體最基本嘅單位係細胞裏嘅貨幣匯兌一細胞構造，係啦，所以咧今日講嘅咧就係細胞嘅構造啊。咁我哋正式開始噶啦噃啊。咁細胞好啊，構造咧，我哋通常見到咧就係圓碌碌一個細胞咁嘅樣啦，外邊畫出嚟都係咁嘅款嘅，係咪？嗯。係但係細胞究竟係乜嘢嚟嘅咧？咁嗱，呢個咧就係細胞嘅解剖圖喎。你見到咧，係其實咧就唔係咁簡單，就話以細胞係圓碌碌一粒嘢咁樣，唔係嘅，係裏邊好多好多嘅組織嘅嚇。咁係啊係啊，見到啲鞋仔啦，啲鞋仔三隻，而家喺度見到嗰個叫粒線體喎。係咁其實咧，如果喺心臟嘅細胞裏邊咧，粒線體可以到兩三千個，肝細胞可以到1000個，即係好多好哇，多粒線體。咁係又有見到一個藍色即係話見到一個藍色嘅嘢一嚿咁喺中間，咁呢個咧就一定係我哋咩啊？細胞核細胞核咯，係啦。咁係中間核裏邊咧仲有一粒嘢嘅喎，仲有一粒紫色嘅。咁呢個就係核仁啦咁係仲有你見到細胞外邊有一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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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似有城牆咁圍住喎。咁呢啲咧就叫細胞膜、呢個係內側膜內側膜，係啦，一個叫做粗面內側膜。咁當然有光滑嘅內側膜啦，啱唔啱啊？咁嗯啊，嗯嗯，咁仲有咩高爾基體等等等等等好多嘢嘅。咁我哋咧今日咧就要講呢個細胞究竟有啲乜嘢咧咁咁我哋上嚟睇下咧，呢個細胞其實咧最基本可以分為幾多部分咧？三個部分，因為呢個咧都係平常我哋知道嘅嘢嚟嘅，就係細胞膜、細胞質同埋細胞核啦。係啦。咁嗱，呢個細胞膜咧睇起嚟咧好簡單嘅，就話兩層嘅磷脂磷脂就將佢夾埋一齊，好似夾心餅咁咁磷脂咧上邊個頭係圓嘅，下邊有兩隻腳咁，但係咧就尖頭哦到腳尖頭到腳哦，兩個對豎嘅。咁點解咧？咁嗱，外邊嗰個咧個頭嗰部分咧就係水溶性嘅。咁裏邊嗰部分咧兩隻腳咧係油溶性嘅咁係，呢個係為乜嘢咧？咁其實就係擋住外邊嘅環境同裏邊嘅環境喎。外邊嘅嗯環境嘅水唔可以哇全部衝晒入嚟，咁個細胞就啪爆咗噶嘛，啱唔啱啊？嗯，咁所以咧細胞膜咧就要擋住外邊嘅水入嚟，但係又可以將某啲嘢帶入個細胞裏邊嘅即係好似嗯，鈉離子鉀離子鈣鎂或者係一啲蛋白質油脂類嘅嘢就可以通過呢個細胞膜。嗱，呢個細胞膜咧就有好多個門嘅，即係個 gap 或者係叫做 channel 嘅。咁其實咧，我係，個研究所裏邊一個老師啦帶我嘅導師，其實咧佢就學咗嘅博士論文讀咗係，4年嘅博士，讀乜嘢咧？就係細胞膜裏邊嗰個門，嗰道門，嗰道門，嗰道嗰道門嘅其中門可以入啲乜嘢，可以出啲乜嘢咁樣咯係啦，就其中一道門啫。嗱，唔係所有門佢都識晒咁，淨係睇一道喎。啊，門啫，就做4年啦哇，真係好複雜喎，嗬！咁佢用電子因為咧顯微鏡咧，喺我哋咧理解中咧，喺我理解中咧，係我哋咧呢啲冇咩醫學根底嘅人咧，我哋嘅心態咧就係細胞咪就係一粒好細胞、好細個嘅嘢咯，都冇諗過咧，即係就淨係知道細胞膜、細胞質、細胞核，但係就冇諗過入邊係咁複雜，又包含咗咁多嘢嘅喎。係咁嗰個細胞嗰道門咧係一啲嘅糖脂肪即係糖脂所組成嘅。咁有啲咧就係係呢個蛋白糖蛋白或者脂肪各種唔同嘅方式去組合咗唔同嘅門咁呢啲咧就以後再講咁我哋再睇下咧就話呢啲細胞質裏邊就有更多嘅嘢啦有水啦，有蛋白質嗯啦，有啲離子啦，同埋小分子嘅咁呢啲嘅係喺裏邊咧就有好多嘅小組織咁呢啲組織結構咧，等陣間我哋就一同大家分享冇啊，咁最後咧就係細胞核啦嗰粒核啦咁嗰粒核究竟係乜嘢嚟嘅咧？咁我哋最通常講就話裏邊
有染色體咯，有 DNA 咯嚇。咁呢啲咧就係控制中心啦，即係控制整個細胞發展嘅一個好重要嘅主導空間嚇。咁裏邊就有一啲可以指揮你嘅細胞點樣運作嘅 DNA 啦，或者係粒線體啦。呢個唔係粒線體，呢個係染色體啊嚇。咁染色體咧其實就係染色體咧就係 DNA 捲下捲下捲埋一束咁樣嘢嚇，即係好似我哋買繩啲繩跳繩買翻嚟之前係捲埋一齊噶嘛嚇，一束咁樣嘅嘢嚇。咁哦，即係咁樣扭住嗰啲係啦扭住係啦麻繩嗰啲咁樣係咪啊？係啦。咁呢個染色體咧，基本就係咁樣嚇，兩紮繩綁晒一齊啊，咁啊變成咗好似兔仔耳仔咁樣上下咁。咁中間咧就一束咁，呢個就係染色體嚇。咁染色體咧就係由好多好多 DNA 嘅連接嚇形成咗個咁嘅嘢。咁啊人體裏邊咧有23對咁嘅染色體嚇，咁啊係相當多嚇，我哋後邊慢慢講。咁啱啱講啦，細胞核啊嚇，細胞核係控制中心嚟㗎啦，係 DNA 啦，係係呢個 DNA 裏邊咧就主要係核糖體嚇。咁核糖包括咗啲咩咧？咁喺 DNA 裏邊就有 ATCG。咁 RNA 知唔知有乜嘢啊？嗯 RNA 唔知係咩？，AUCG 嚇，佢核糖體咧就係 AUCG。哦，原來 RNA 就係 AUCG。係啦，咁 DNA 咧就係 ATCG 嚇，咁佢係配對嘅。咁呢個部分裏邊咧係主要咧 RNA 係會從 DNA 分裂出嚟嚇，即係分成一半，好似條梯咧切咗一半，拉出嚟之後咧，佢再去組合蛋白質，就可以好多氨基酸咧就套上去嚇。咁呢個就係 rRNA 嚇，個核糖體可以合成蛋白質嘅。嗯，哦，咁我哋再睇下咧，最 hit 嘅話題啊，粒係啊。線體一隻鞋啊，咁呢隻鞋係做咩嘅咧？咁其實咧同我哋嘅細胞呼吸係好有關係嘅。係佢主要係糖嘅分解啦，脂肪嘅分解之後咧，會引起咗一個連鎖反應咧，會造成咗咩啊？錢，即係 ATP 嚇，一個萬能 ATP。嘅貨幣嚇，叫 ATP。嗯，咁等陣間我哋會更加詳細講，即係下一節課我會更加詳細講咧，就話錢喺細胞裏邊點樣做出嚟嘅啊？咁呢啲錢有咩用啊？咁我哋下一課咧就會講到呢樣嘢啦。咁 ATP 出嚟嘅時好，候咧就會釋放一啲嘢嘅喎，一個就係二氧化碳，一個就係水嚇。咁除咗呢啲之外咧，亦都會產生一啲嘅自由基啦、ROS 啦，或者叫做過氧化物啦呢啲咁嘅狀況咯。嗯，咁好啦，啱啱講到啦，哇 rRNA 咁嗰個模板嚇，咁仲有咧就係一個叫 mRNA，一個叫 tRNA 嚇。咁呢啲係乜鬼嘢嚟嘅咧？咁嗱，mRNA 咧就係將嗰個 DNA 拆解成一半嚇，裂解咗之後咧，佢嗰個係一個模板嗬，咁就變成咗每三個嘅位置咧，就會放食就3個唔同嘅氨基酸，一路去排列成條嘅呢個 mRNA 裏邊就會有變成一條好長嘅肽鏈嚇，即係話係蛋白肽嚇，就係咁樣造成嘅喎嚇。咁佢係比如話 ATC 咁，ATC 會接某一種蛋白某一種嘅氨基酸入嚟嚇。咁如果係 TTT 又會有另外一個氨基酸入嚟嚇，唔同嘅排列咧就有唔同嘅氨基酸套上去喎。咁點知道嗰啲氨基酸點樣入嚟㗎？咁就係靠住一個叫 tRNA。咁 tRNA 咧每次咧就要3個嘅呢個核糖去捉一個蛋白質嚇，捉咗落嚟就放翻落去嗰個mRNA 嘅模板上邊，就組成一條蛋白鏈啦，蛋白肽鏈嚇，係咁樣嚟嘅。咁但係佢唔係蛋白質嚟嘅咯，仲未係蛋白質喎，係最基礎嘅蛋白形狀嘅嘢嚇，叫做肽鏈，即係短嘅。佢唔係咁長嘅一種蛋白質，或者未有摺疊過嘅，或者係唔係個立體嘅一個蛋白質嚇。蛋白質係立體型嘅，咁呢個咧就一條長鏈咁嘅啫嚇。好，
要做蛋白質就要摺疊啊嘛，要摺起嚟，要變成一個三立體型嘅，或者係佢要中間咧要加啲嘢嘅，然之後嗰條鏈先會變成咗一個立體嘅狀況噶嘛，係咪？咁呢個咧就喺粗面內質膜。嗱，呢個粗面內質膜咧就喺個細胞核外邊，好似城牆咁一條圍住嗰個部分，就係粗面內質膜。咁呢個粗面內質膜咧就會將呢啲嘅肽鏈入咗嚟之後咧，佢就將佢同呢個二硫鍵啊，或者係啲氫氧鍵啊，其他嘅嘢咧就連接埋喺度，或者接嗰個葡萄糖啊，或者係呢個五碳糖等等嘅狀況，就將呢個嘅肽鏈咧就變成咗一個立體嘅蛋白質。啊，咁呢個就真係個蛋白質嚟㗎啦，但係仲要加工嘅。咁但係加工嘅部分裏面咧，我哋先睇下，既然有粗面內質膜，你覺得仲有啲乜嘢先叫做佢突然間叫呢個嘢叫粗面內質膜，咁係咪有個同佢唔一樣嘅嘢咧？叫做乜內質膜咧？有粗就有滑啦。係啦，咁就會嗰個皮光滑淨嘅平滑內質膜啦。嗱，呢個平滑內質膜既然平滑啊，咁乜嘢覺得係平滑嘅咧？咁有乜嘢啊？咁咪油咯，脂肪。嗱，脂肪啦，油啦，你摸落去咪滑滑地嘅，係咪？係。咁所以平滑內質膜好簡單，佢就唔係蛋白質嘅嘢，佢係做一啲嘅脂肪類、油脂類嘅嘢。係。咁所以同脂質啦、類固醇啦，或者係同一啲鈣離子係有關係嘅，甚至係同解毒有關嘅。咁如果喺細胞裏邊咧，尤其是肝臟用嚟做乜嘢㗎？愛嚟解毒。係啦，排毒。好厲害。肝臟係用嚟排毒噶嘛？咁肝臟排毒咧，其實同一種酵素有關嘅，一系列嘅酵素。嗰個系列酵素咧叫做色素 P450。即係話細胞色素裏邊有一種叫 P450酵素系列。佢就係分解呢啲嘅有毒嘅物質，包括主要係脂質嘅。所謂類固醇啊、膽固醇啊，或者係一啲嘅藥物啊，佢將佢降解成低毒性嘅物質。咁就係靠住呢個細胞色素 P450做嘅。咁所以細胞裏邊係幫我哋解毒㗎，呢個平滑肌平滑內質膜。咁另外咧就係鈣離子咧，同我哋肌肉嘅收縮好有關係嘅。佢係控呢個平滑內質膜咧，可以控制或者儲存呢個鈣離子。當我哋身體裏邊咧需要佢呢個肌肉收縮嘅時候，佢就會將呢個鈣離子咧就掟出嚟喺呢個使到肌肉咧就收縮嘅。咁我再嚟睇下咧，嗱啱啱講到咧就話，個蛋白質已經形成咗個立體嘅形狀㗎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高爾基體啦。咁高爾基體咧係蛋白質嘅脂質加工再加工啊，即係話除咗佢個立體形狀之外咧，可能呢度又加啲糖啊，呢度加個脂肪啊，呢度加個乜嘢啊，咁就變成咗一個能夠使用嘅蛋白質啦。咁繼續嚟做乜嘢咧？就話要放到去適用嘅地方啊嘛。個蛋白質出咗嚟之後，你要攞出去外邊能夠用先得㗎。咁點樣攞出去咧？就係靠住一個叫囊泡即係話佢包住咗呢個嘅蛋白質之後咧，就去到我哋嘅細胞膜，然之後就掟出去使到呢個囊泡裏邊嘅蛋白質咧就出到外邊嘅環境裏邊去發揮蛋白質嘅功能。如果個蛋白質係酵素，佢就變成酵素。咁所以咧，佢喺呢個部分裏邊咧，高爾基體咧目的就係使到呢啲形成咗我哋可以使用嘅蛋白質送到身體其他地方。咁我想知道咧，點解叫做高爾基體？個名咁得意咁難記嘅。有人講咧就話呢個人咧係打緊高爾夫球咁所以咧就用高爾基體咁。其實唔係，嗰個人咧其實姓高即係叫做高爾基咁為咗紀念佢發現咗呢個物質呢個喺細胞裏邊嘅一個結構，就改個名叫做高爾基體佢唔係打緊高爾基體。唔怪得知咧，原來高生發明嘅。係啦。咁做咗咁多嘅嘢，啲嘢會壞、會老舊、會殘嘅，即係人嘅細胞好似粒線體咁，話就喺度發電、發風咁樣製造咁多嘅 ATP 嘅時候，佢會壞嘅喎。壞咗點算咧？即係就要拆咗佢嘅咯。即係話你呢個
細胞嘅零件壞咗啦，有個地方咧就可以回收嘅，將啲嘢拆晒佢變成翻蛋白質啊、脂肪啊、糖啊，或者係核酸啊咁呢啲咁嘅物質，最基礎嘅物質。咁點樣拆法咧？咁呢個叫做用啲酵素去分解佢。咁呢個部分咧叫做溶酶體裝咗好多嗰啲。如果我哋講話，哇呢個我哋身體遇到啲嘢會溶解嘅，咁好似硫酸咁，哇將你唰咁就唔見咗啦咁。呢啲就類似咁嘅嘢啦即係話係個回收站嚟嘅當你個細胞裏邊出問題嘅時候咧，就靠住呢個可以使到呢個細胞破壞咗或者殘舊咗嘅物質咧係重新回收再利用嘅。咁有咗啲固體嘅嘢咧，就分解咗之後咧，咁我哋之前講到粒線體係咪？係粒線體會產生咗所謂 ROS 啦，有H2O2 啦、O2 啦呢啲咁即係呢個氧離子啦等等嘅物質，會造成咗我哋細胞嘅危險嘅喎咁即係話會老化，使到我哋嘅細胞老化啦，或者係被破壞嘅咁呢個過氧化嘅狀況。咁呢啲氣體同水分即係 H2O2 基本上就係雙氧水咁雙氧水要回收嘅喎，係咪？固體佢嘅蛋白質身體都會有雙氧水嘅咩？咁得意嘅？係啊，呢個就係當我哋喺粒線體度製造能量嘅時候，佢嘅副產品其中一個就係雙氧水同埋一啲嘅氧質子咁會使到咧過氧化物，咁使到我哋嘅細胞裏邊咧，反而係會因此咧造成咗老化甚至係破壞嘅咁但係咧細胞又好得意嘅喎，我能夠收集蛋白質、脂肪同埋呢啲嘅糖類或者係核糖體呢啲嘅物質之外，我仲有一個機構咧係用嚟收水同埋呢個空氣嘅喎咁主要咧就係H2O2 過氧化物或者係 ROS 就靠住一種叫做過氧化物酶體去將佢全部吸收翻嚟然之後重新分解咗佢即係解毒嘅除咗肝臟即係解毒之外，原來過氧化物體個酶體都係解毒嘅。係啊，用酶體同呢個過氧化酶體咧，都係清除我哋細胞裏邊嘅垃圾一個係清除固體，一個清除氣體同水分咁再嚟睇下咧，就話哇呢個細胞會分裂嘅喎，即係話細胞會製造兩個細胞，咁人類先會繼續生長嘅，或者我哋人體先會不斷嘅長高或者係發展嘅。咁其中一個部分咧叫做中心體呢個中心體裏邊咧，你可以見到咧就話佢係將粒線體即係呢個咩呢個染色體一分為染色體，我見到中間嗰度有個 XX 咁樣嘅。係啦，嗰兩條邊仔咁就將佢拆解，一人一半咁中間咧就有啲嘅叫做紡錘絲咁去拉扯，將呢啲嘅染色體咧就排咗喺個細胞嘅中間跟住咧就細胞核裏邊嘅其他嘅物質就會各走一邊話呢個有粒線有粒線體呢度有啲嘅高爾基體等等都分成兩邊突然間將佢細胞就會凹咗落去慢慢就分成兩個部分，就變成咗單一嘅染色體變各有一組嘅染色體就23條，唔係23對啦咁呢23條嘅染色體咧就會去重新再複製成翻23對嘅染色體就變成兩個細胞我哋啱見到有咩紡錘絲啲咁嘅嘢，應該係喺個細胞裏邊，細胞就已經係差唔多睇唔到咁滯㗎啦，即係一粒仔仔咁樣細粒喺顯微鏡裏邊先睇得到。咁但係咧，裏邊仲有一啲嘅絲狀物質去維持咗個細胞嘅結構嗰啲紡錘絲，其實裏邊仲有一啲叫做微管微絲中間絲呢啲嘅物質，叫做細胞骨骼。細胞係有骨嘅即係會唔好硬食細胞會啃親嘅，有骨嘅。我覺得佢好似個拿破崙係拿破崙麵包或者餅，拿破崙蛋糕一層一層咁樣。係啦，咁其實咧佢中間咧就有好多微管嘅呢啲微管咧就係啲蛋白質去組成即係
拉成一條好似絲狀物質咁樣。咁呢啲嘅部分嚟目的咧就係撐住咗個細胞。細胞唔係空氣嚟，係裏邊有骨架嘅，有個架喺裏邊去組成咗呢個細胞嘅。咁呢個骨架咧，可以幫助運輸一啲嘅養分啊，或者係營養啊咁樣嘅嚇。但係咧，佢又係一種蛋白質一條一條蛋白質去架構成一個咁嘅立體嘅細胞啊。咁今日咧，我哋見到咧，大概啊，我哋嘅細胞結構就係咁樣嚇。哇，多謝啊 Silas 啊，因為咧，哇，聽完呢一個咧，就知道咧人體嘅奧秘啊，係咪啊？即係只係單一個細胞已經可以包含咗咁多嘢喺裏面，有咁多個學問喎。但係呢個只係其中一種嘅細胞啫。我哋咧嚟跟住落嚟嘅課程咧，即係嘅 YouTube 咧，我哋都會介紹翻裡面佢嘅運作係點樣嘅喎。係啦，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請大家咧多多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等我哋有動力，有你哋嘅支持，我哋先至會更加進步咯。係嗱，另外咧再補充一下咧，就話細胞嘅形狀唔係只有圓球狀嘅嚇。佢係有星狀嘅嚇，有一啲係長條狀嘅，有啲係不規則嘅形狀嘅，有啲咧係圓盤狀嘅。嗱，圓盤狀咧就好似細胞裏邊冇細胞核嘅，我哋嘅紅血球。佢就係一個盤仔可以裝氧氣嘅。咁另外咧就係乜嘢話？對唔住，我聽唔到嗰個係裝氧氣啊，好似個盤咁，佢個氧氣咧就會附喺呢個盤裏邊呢個細胞呢個紅血球嘅細胞裏邊咁就變成咗係啦。咁佢嗰個咧就變成咗一個好似個隻碟裝住個氧氣去到某個地方，所以佢係幫助我哋運送氧氣嘅主要作用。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免疫細胞啦、白血球啦咁，佢嘅形狀就會千奇百怪會變形嘅因為佢係要面對其他嘅細菌或者病毒係唔定型，你冇辦法捉我就食咗你咁樣咁呢啲咧就係免疫細胞白血球嗰類嘅嘢。咁另外咧就係好似神經細胞咁，佢係一個長條形嘅，可能咧就哇好鬼長嘅。咁但係咧佢兩頭咧就係個星紋咁嘅狀況嘅。咁所以有好多好多唔同形式嘅細胞嘅。我咧就真係孤陋寡聞，我就係淨係知道咧 UFO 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啦，會變形啦喺個天空上邊。點知原來我哋嘅細胞都會咁樣嘅喎，真係好有趣啊！多謝 Silas 啊！咁我哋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就多啲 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多謝。好嗱，今日就到此。今集去到呢度啦，拜拜。拜。我哋會帶俾大家更加多健康嘅知識㗎。係啊，我哋會繼續努力嘅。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